我哋講一講嗰個比特幣啊，應該點樣睇翻？琴日我話嗰個位買跌，跟住現在我又要取消翻啦。咁我哋睇一睇紅色再嚟係買跌，OK，綠色肯定係支持啦。咁到達綠色嘅時候，我哋一定係要收掣嘅，睇下會點樣彈啦，係咪？好，跟住我哋細少少。我哋灰色隔環啦，唔使講啦。咁琴日咧，咁價格咧嚟到依度嘅，我記得係有啲微微向上咁樣，呢啲都俾到變化。OK，咁當時咧我就依段拉咁啊拉過嚟，呢啲位啊，呢啲都係我哋嘅入市區域。咁好啦，我知道佢可以係。一係咧就撞呢一隻，因為呢個係個底嚟噶嘛，一係撞呢隻落，一係咧就撞呢隻，一係撞呢隻落。咁因為我嗰陣時咧，我擺呢隻嘅時候咧，咁我指示咧，我唔可以手低過呢支針啊，所以我要擺到高過去，要擺高過去。咁講咧，我落嚟呢度咧，呢啲位啦，係咪？呢啲位都到晒啦。如果呢個位我都有2.幾倍啊，咁我覺得 OK。咁如果呢一個位咧，得1.6倍，咁我嗰陣時覺得咁即係橫掂都係賭運氣好啲啦，因為佢個價格係一係呢度彈，一係呢度彈，你唔知嘅，所以兩個都得嘅，佢兩個都合理嘅。咁但係佢一彈咗落嚟，我哋將單做取消，咁我哋掛咗單啦，咁我掛咗喺上邊啦，跟住咧價格我諗嚟到呢啲位，因為 set 嗱，佢到咗㗎，跟住咧，你價格突破翻你個前底啦嘛，咁我哋突破底部，我哋咪一定要做保護咯，推盤嘅啦，即係或者呢個入咗嘅咪推盤咯，未入嘅就要取消張單。咁如果你唔取消再掛，咁嗰啲就賭運氣噶啦，就同我哋嘅操作系統係冇關係嘅，所以呢度一定要明白咯。咁嗱落咗嚟啦，佢都掂一掂呢啲 area 啦。我都話佢會落嚟，佢落咗嚟嘅其實啲針，不過好快抽咗上去啫嘛。咁啲價格到達咗我哋就停晒所有買跌嘅嘢，係因為之前係佢落嚟緊一下突破回測落，咁佢做咗突破回測落咗咯，成件事佢已經完成咗佢要嘅使命，已經做咗啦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取消，係啊。跟住呢啲，即係你話哇呢啲唔取消啊，入咗啊，跟住之後落翻嚟咁就你好彩嘅啫。OK，